好老土，但係人真係好渺小。係啊，生命好短暫，係，所以我哋無謂花一啲時間咧喺一啲嘅猜疑，同埋唔係猜疑咁簡單，直頭係唔好花啲時間去toxic嘅人。係啦，即係要遠離 toxic，遠離一啲你唔值得嘅人身上。Hello，哇，終於開始錄啦！前面可能太熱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耽誤咗少少嘅時間，係啦。最近真係好熱，冇人 care，We care， 但係最近真係好熱。係啊，38度，係咪最近呢幾年有史以嚟都冇咁熱？係咩？有試過38度咩？哦，即係佢出咗呢啲咁樣嘅 record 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因為我自己咧，呢條友真係冇睇新聞咯喎，天氣又唔睇，新聞又唔睇咁樣，即係我覺得係冇乜時間喎。冇乜時間咩啊？冇乜時間睇咯，唔使特登撳入去睇㗎。哦，即係佢嗰啲通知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可能通知我都冇開咯。Anyway 啦，咁咧我就下海啊，我係，我去獨木舟啊，係，哇好開心啊！嗰日咧星期日嚟嘅，上個星期日啫。我原本諗咧，哇咁焗咁熱，真係好大挑戰喎。我唔好縮沙咧咁樣，係啦。咁最尾當然冇啦，始終咧就係預先俾咗錢，呢個動力係最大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就照去西貢海下村，咁啊哇好涼爽。即係佢咧係唔焗啦，跟住咧就有啲風啦，係啦，係遠遠舒服過喺陸地上邊嘅，咁啊非常之 recommend 大家一個非常好嘅夏日同陽光玩遊戲嘅活動。咁啊入正題啦，係咯，入正題啦，因為我哋發現咧唔少嘅愛情相關嘅主題咧都特別多人睇。比較多人睇啦，係都冇特別多人睇。OK， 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又想講下啲愛情嘢，係啦，咁啊，渣男渣女，咁渣咧係有咩特質咧？最直接咪趙元松咯。哦，係啊，或者係嗰啲係咁同你曖昧，即係你已經有個 signal 係可能想同你一齊噶啦，但係佢死都唔同你一齊，死都唔確立名分。但係咧又同你即係有一啲可能親密嘅接觸啊嗰啲咧。你覺得佢點解死都唔確立名分咧？未玩夠咯，同埋即係因為如果佢俾咗個名分你，咁佢就可能佢會有負擔噶啦嘛。佢就唔可以話即係當然有啲人係可以喺出邊有第三、第四、第五者咁樣啦，但係好多人都係未玩夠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可能係根本佢就淨係想鹹濕你，根本就都冇呢一個心思同你正正經經經營一段關係，係啦，即係我都曾經咧遇過一個渣嘅，係啦，咁佢咧同你講嗰啲咧就好相似嘅，係唔係你上一段嗱嗰個係另外一種渣法啊，係啦，同你講嘅咧就有啲相似啦，係啦，咁我覺得當其時咧好沉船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而家抽身睇咧就係話，其實根本就係唔中意你咯，即係如果係中意你嘅，點會咁多話？我好驚負責任，我未 ready 拍拖啊，咁樣，我呢啲自由人嚟㗎，我好驚管束㗎，咁樣。即係如果佢中意你嘅，佢追都追唔切啦，係咪？但係咧啲渣男咧係唔知點解會易上頭啲嘅。即係好似我哋嗰日食飯講話即係男人不壞，女人不愛嗰種。係，因為咧越得唔到就越想得到，咁人咧有陣時某啲時候咧都係可能沖昏咗頭腦，唔理智，甚至乎直白少少就犯賤。係有嘅，即係唔淨止講係渣男啦，渣女都好多啦，嗰啲收兵啊。
手柄，我哋以前叫比較靚少少嗰啲咧，就叫佢做娘娘啊嘛，佢收好多兵噶嘛，係，即係佢都係佢唔會俾一個確立嘅名分嚟嘅，但係咧佢就會派啲好人卡出去，即係點佢做嘢咯。其實呢啲又算唔算係玩弄人哋咧？算啦，我覺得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蠢噶嘛，個女仔，即係佢都明知係啲男仔係冧佢噶嘛。咁如果你唔中意一條友，跟住但係你又發放啲咁樣嘅signal去俾人哋，咁唔係玩弄係乜嘢？係啊，好似就係要利用佢呢一點，跟住嘗試去 control 啊。係咯。點樣簡單形容呢個渣咧？賤。Anyway 啦，咁你頭先講嗰個咧係輕度少少咯，我覺得，即係話起碼你哋未開始，咁啊嚴重者咧就係可能你哋拍緊拖，或者結咗婚，佢出去搞三搞四，即係嗱，你出軌就唔啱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有一啲咧，佢出完軌之後咧，佢對你係有種愧疚感，即係佢會係特別再對你好嘅。係啊，咁聽過有一啲即係嗰個老婆問佢，做乜近排對我咁好啊，又送呢樣嗰樣啊。其實就有警棍。係啦，邊啲極品啲咧？我覺得嗰啲對你好嗰啲反而咧係最傷嘅，係嘛？因為咧佢對方啊，可能沉醉於你對佢好噶嘛。係，我曾經咧有一個大學嘅同學啊。佢識咗個師姐，咁個師姐咧係哇好冧佢嘅，係啊，係冧到咧，即係我哋旁人咧有時都睇唔過眼，即係會覺得話，因為佢其實就未婚先孕啦，係啦，嗰個男仔咧都算佢係負責任嘅，即係就娶佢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咧後尾我哋發現咧，原來個男仔咧就唔係真係想娶佢嘅，即係佢哋兩個發生關係嘅時候咧，個男仔咧唔係因為話中意佢先同佢咁樣，而係個女仔個父母咧，佢哋有見過家長嘅，咁咧佢父母咧就覺得呢個男仔唔靠譜，係啦，咁同埋即係話佢好廢啊咁樣咧，同埋因為佢成個人咧都好瘦削啊，咁就即係話佢好弱雞啊咁樣咧，咁佢就要佢話佢要證明自己喎，咁佢就即係覺得好威啦，咁樣即係啲床上功夫咧就可以即係食住個女仔啦咁樣，咁個女仔咧就唔知點解好似俾人落咗降頭咁樣，真係好冧佢，係啊，咁我哋都即係我哋外人知咧，就覺得個女仔好慘咯，但係個女仔係嫁咗俾佢啦已經，咁而家咧，而家就看似好幸福咁樣咯，係啊，OK，咁我哋都唔想講啲乜嘢啦。OK，咁起碼都仲係一齊緊嘅。係嘅，係啊，生咗 BB 添嘅。OK，因為嗰陣時咧，大家仲細，係啊，即係你話好有能力啊，好識得 handle 呢啲情況又未必。所以後生嘅時候咧，最易係戀愛腦咯。係啊，俾戀愛沖昏咗頭腦咯。其實有啲人咧，30幾40歲都戀愛腦，都係嘅，好似唔分年嘅，都係嘅。但係後生係比較容易啲嘅，特別係初戀啊嗰啲咧，特別易上頭啊嗰啲。講咗咁多係嘛？咁我哋平時又點樣可以留意一下？唔好成為一個被渣嘅對象，或者有被渣嘅風險咧。我哋先分享一下自己有冇俾人渣過先啦，係咪？我成日俾人渣過，係咩？係啊。OK， 幾多次啊？咁好多次啊。咁好似你冇乜說服力，都係嗰啲。唔係，我而家冇被渣，冇被渣啦。咁樣就有說服力，即係過來人身份。OK， 過來人身份啊。OK，其實咧，我講我以前咧被渣嘅嗰啲情況咧，咁我就好彩，我冇同佢哋一齊嘅。只不過係一個曖昧嘅關係。咁通常都係發生喺中學時期啦。你知中學時期咁少男少女情竇初開咁樣，就
都好易係有呢啲啊，我又暗戀你，你又明戀我咁樣嗰種錯綜複雜嘅關係啦。係。咁我當其時咧，其實我係有中意我隔離台嘅，隔離台嗰條友。咁咧就即係而家諗翻起都真係咪自己盲咗啦咁。跟住點解我會對我隔離位有好感咧？就係有一次我病咗好耐，我2個禮拜冇翻學。咁佢就幫我drop 晒啲 notes。哇，好 sweet 啊！跟住就即係派嗰啲notes 啊卷啊嗰啲咧，咁佢就幫我 pack 好晒喺我張台度。咁但係我翻到嚟咧，跟住佢話：妖，你做乜翻嚟啫？我一個人霸住2張台，唔知幾舒服咁樣咯。咁然之後，因為我嗰時其實我已經係有即係對佢有好感噶啦。但係佢講咗呢句嘢咧，我覺得哇破滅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哇，使唔使啊？我一翻到嚟你就用把刀吉我咁樣。係啊。然之後咧，咁中間有啲唔講啦嚇，跟住咧就好火速咁樣咧就去到嗰個關係越嚟越 close 啦。咁我哋就冇做啲乜嘢嘅，即係我哋純粹就係可能有時搭下膊頭啊，掂下手仔啊咁樣啫。咁即係嗰一刀係冇影響嘅，嗰一刀係即係我受咗傷害，但係然之後咧，咁佢可能有陣時佢又會講下啲嘢氹下你開心啊，咁跟住你又會冇嘢啦。嗱，即係好多時咧被渣嘅嗰種情況咧，好多時咧就喺呢度。我就係覺得有好多女仔就係好易俾一啲嘅俾人氹到甜言蜜語啊，係啊，即係人哋講幾句冧嘅説話，咁你就心都軟晒啦，冇嘢啦咁樣，係啦。即係我都覺得係有啲戀愛腦上頭嘅，係啊，因為嗰時都即係覺得我個世界就係得佢咯。我翻學嘅時候係啊，即係咩都圍住佢咁樣咯。其實咁樣係好危險嘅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圍住對方走咯。係啊，我哋一定係需要有自己嘅個 terms 係叫做自我軸心啊。係啦，即係話軸心啊嘛。你嘅軸心係自己，跟住你做嘅嘢咧，都係圍繞住自己去到做。咁我咧同你一樣嘅，都係過來人身份，係啦。咁咧我就被渣都係一次啫，係啦。所以我都係過來人啦。係我被渣嘅經歷咧，就係長大咗之後，係啦。嗰陣時啦，都係自己咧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咧？係工作上邊有一個所謂嘅樽頸位，係啦。當你工作去到一個好迷茫嘅時候，咁你就可能好多嘅時間，或者好多嘅嗰個思考嘅重心啊，可能就喺個另外一半嗰度，係啦，咁就好似好需要人哋去陪伴啦，係啦，或者好需要人哋去溝通啦。咁可能有陣時難免咧，就係會有一啲嘅負面嘅情況。咁但係如果長期嘅話咧，我相信咧就係每一個人咧都 handle 唔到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其實佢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煩惱啦，係咪先？你工作迷茫期，可能佢工作都有啲棘嘅，啱唔啱啊？咁如是者咧就維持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可能亦都係一佢覺得hold 唔住啦，二就係佢見唔到你光芒啦，係嘛？其實男人咧都好簡單嘅啫嘛，唔同咗 fulfill 唔到一啲嘅需求，咁佢就會轉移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慢慢地好多嘢都有一個牽連嘅變化啦，發生咗呢啲嘢啦，咁就出事啦。即係嗰一次嘅經歷咧，雖然我覺得對方係好不可取啦，係啦。咁當然我都會自己去 review 一下呢一段嘅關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嗰時咧，我就覺得個人永遠無論係咩狀態都好，都係需要有呢個自我軸心。講係咁樣講啦，係咪先？點樣做到咧？
都係要一步一步踏出嚟嘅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咧就係身邊朋友同你講嘅告誡你要聽咯。啊，你講得非常之啱，因為即係嗰啲叫咩啊？當局者迷，當局者迷，係啊，我覺得你講得非常之啱。即係我突然之間諗起啦，就係嗰陣時，嗱，我啲 friend 係驟眼睇，係嘛，覺得佢對我好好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啲屋企人咧係好清晰嘅，係，亦都係屋企人係最了解一啲嘅狀況啦。因為可能你好多嘢係同屋企人講，同朋友又未必會講得咁 deep 噶嘛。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同埋佢哋嘅經歷咧係多過我噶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係有提過咯。但係咧就真係咧好容易當局者迷。係啊，同埋會覺得，喂，我同佢 close 都即係多過同你啦，同埋你又唔識佢，係咪先？即係或者你又唔熟佢咁。即係都係可能大家一齊食一餐飯咁樣，你就覺得佢呢個人可能有勁滾咁樣。嗱，即係大個咗之後咧，就真係要保持清醒咧，就係呢啲就係關鍵位啦。係啊，即係人哋同你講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事出必有因。係即係你唔係話你要即刻咧就360度，即係你會你要相信嗰個人，跟住從而唔相信你嘅另外一半，係唔需要咁樣嘅。不過咧就要多加留意啦。當你見到2、3嘢都中咗嘅時候咧，咁咧就10成8九啦，唔使 sad 嘅，係啦，唔使 sad 嘅。即係其實當你咧人越大嘅時候啦，我而家就嚟34啦，咁係。越嚟越清晰㗎喎。係啊，我自己咧就係覺得成日都聽人哋講啦，人善被人欺，我覺得呢句話咧真係好 true 㗎，好 real 㗎，係啊，所以我自己咧我咧就唔會欺負人哋，我亦都咧唔會俾人哋欺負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咧我係喺嗰個底線原則上邊，我係好清晰嘅，係唔會覺得我唔好意思講啊，佢同我咁 close， 咁我講咗出嚟好似唔係幾好喎，係啦，我就唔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係兩個人嘅關係咧，你點樣可以進一步咧？即係講緊嗰個親密度，就係話你表達自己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，係啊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冇所謂原則啊、底線，或者係你一再咁樣去退讓，咁人哋只會覺得咧你好恰咯，係啦，跟住要再進一步咯，所以唔好成為嗰個俾人覺得你好好恰嘅感覺，係啊，所以咧又唔需要話可能你而家處於20零30歲啦，係嘛？可能你都仲有一啲你覺得難做到嘅情況，其實唔緊要嘅，係啊，因為咧，當你經歷一啲嘢，咁你就會有一啲嘅領悟，係啊，咁而當你見到越嚟越多嘢嘅時候咧，你就發現咧。好老土，但係人真係好渺小，係啊，生命好短暫，所以我哋無謂花一啲時間咧喺一啲嘅猜疑，同埋唔係猜疑咁簡單，係直頭係唔好花啲時間去 toxic 嘅人，係啦，即係要遠離 toxic，遠離一啲你唔值得嘅人身上，係通常咧被渣嘅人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哋好善良嘅。佢哋好善良，好重感情，好體貼啦，好包容性好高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即係你話喺一段關係上面，局外人肯定會話，即係你咁臨善，肯定係會俾另一半食住啊，或者係即係你咁就佢啊，唔得啊咁樣。我覺得呢啲唔係問題嚟嘅，即係呢啲本身係你自己嘅優點嚟。冇錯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即係要識得欣賞自己。係啊，只不過係可能嗰個對象唔合適啫。係啊，
即係我哋要遠離人渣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遇到合適嘅對象，係你一啲呢啲嘅優點或者特質咧，係絕對係會被欣賞同埋讚美。咁頭先講到好多好善良啊，甚至乎一啲好小鳥依人啊，咁樣好 sweet 啊，其實都好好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男性普遍咧佢嘅受壓嘅能力咧，係冇女性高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覺得作為女性咧，有陣時同異性相處嘅時候咧，可以留意一下咧，就係我哋係咪一個過於強勢，或者過於控制欲，即係或者係係咪一個吹毛求疵嘅人？即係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況咧，其實有啲男士咧係頂唔順嘅。係啊。頂唔順咧就好容易出事啦，係啊，即係我有一段時間咧都同我個 husband 啊呢一方面咧係有啲情況，係啦，咁個情況咧係講緊佢覺得我要求高，係啦，咁你就係嗰啲吹毛求疵嘅女人，佢覺得我要求高，即係佢會覺得生活上邊唔使咁 details 咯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又會覺得，你好似有少少雙重標準喎，即係你要求我做到嘅一啲嘅嘢，但係有陣時可能我又未必會咁樣要求你喎，係啦。咁佢好好啦，佢有表達出嚟嘅，係啦，佢有三番四次咁樣去提及呢一件事，係啦。佢話即係佢類似覺得。唉，咁再咁樣落去，我唔知點樣同你相處啊。跟住我頂唔順啊，即係講呢啲啦，係啦。咁咁當然啦，我哋都係明白咧，嗰個係我哋之間嘅一個磨合期。係啦。咁始終我哋一齊咗唔算好耐啦，咁係經歷緊嗰個磨合期嘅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都會去，即係一開始咧，我會覺得。好難啊，即係好難去改變啊，係啊，好容易咧就上鏈啊，係啦。咁但係當佢屢次咁樣講嘅時候，咁我都要顧及佢嘅感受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因為即係我哋都係珍惜對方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調整我自己，將所謂嘅吹毛求疵變翻係一個嚴己鬆人。唔知有冇呢個四字成語啊？即係話你對於自己嚴格 OK，但係你唔好對於其他人嚴格咯。係，因為每個人咧，其實佢嘅諗法啊、特質啊、個性啊都唔同噶嘛。係啦，即係唔好將自己呢一套咧就夾硬咧要塞喺人哋嗰度。係啦，咁如果我繼續咁樣落去，係啦，我自己咧可能冇乜反思或者係冇乜調整嘅話，咁其實對於呢件關係咧係好影響，好危險。我覺得呢啲唔係好算係渣嘅特質喎。哦，即係你嘅意思係，即係你嘅意思係我揸緊我老公係咪？但係唔係渣咯，呢樣嘢。係啊，即係點？我覺得你高要求唔係你渣咯，同埋佢覺得你高要求，即係佢覺得好高壓，然之後佢唔中意或者係佢要去喺出邊揾另外一個，都唔係一個理由。OK，係啊，咁係嘅。係嘅，即係如果你係要咁樣講嘅話咧，任何特質都唔應該俾人揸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反正我哋就拒絕杜絕呢個揸嘅情況。冇錯，係啦。不過即係我係講緊一個經營一段關係，我哋有陣時會迷失咗，係啦，或者有陣時我哋會用咗自己嗰套，係啦，咁。即係應該係大家透過溝通，係啦，去嚟到做調整嘅。係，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假設你有呢個原因，
咁然之後咧，有可能佢就會有呢個結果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如果我哋冇呢個情況咧，就會減少咗呢個結果嘅發生啦。係減少罪案發生。係啦。OK 嗱，咁我覺得簡單總結一下咧，就係，我哋唔可以太軟，又唔可以太硬，係啦，咁啊要拿捏嗰個中間位咯。係啊。咁如果即係有朋友係聽到呢一集，又聽到嚟呢度嘅話，假設你係被一個渣男或者渣女咧揸緊嘅話咧，千祈唔好沉船。係啊，我都曾經咧沉船過幾個月嘅。爽唔爽？其實係成個思維啊，俾人充斥咗啊，間接咧控制咗咁樣。我都明啊。但係咧，我係守住咗嘅，守住咗條船唔俾佢沉。係啦，守住咗嘅，所以大家要守住，所以大家要請教下 Chloe。係咯，咁啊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情況想分享嘅話咧，歡迎隨時留言或者私信我哋啦。係啊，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